好啦，今日咧又到小新嚟同大家開箱啦。今日嚟到呢個地方係咩咧？知唔知道？唔知道唔緊要。今日最主要咧，我哋離開咧就係呢個雅馬哈嘅 RX A2070，一部中階嘅 AV 合併降音機啊。咁啊嚟到呢一個雅馬哈嘅開箱，當然呢一度就係雅馬哈嘅新場啦。咁啊，原來咧佢哋而家咧嗰個 showroom 咧就已經喺地下嘅位置咧搬咗上去佢哋嘅2樓啊。咁啊有一個靚嘅一個影音房，另外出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3巴已經可以俾大家試嘅。咁啊而家咧首先咧我哋講下2070咧有啲咩先啦嚇。咁啊首先咧2070咧係部中階機啦，咁啊13,800蚊定價嘅。咁佢咧亦都有搭載咗最新佢哋嘅 DSP HD3 嘅系統嘅，咁咧就可以咧將呢一個 Atmos 啦或者 DTS6 咧都用埋佢哋嘅 DSP 嘅系統咧一齊去加持啊幫佢。咁我哋不如嚟而家睇下究竟呢部2070入邊有啲咩先。好啦，開箱。哇！一開始咧出嚟又已經見到有個最佳產品應得最佳嘅保障啊！咁當然就係講佢哋嘅尊貴呢一個保養服務啦。咁啊跟住咧一開，話時話小西咧都係第一次開雅馬哈嘅 M 㗎咋，正啊！咁啊一嚟咧就有一張叫 Music Card 嘅嘢。咁啊因為咧近年咧雅馬哈咧嘅 M 咧，除咗係睇戲之外咧，音樂方面佢哋都非常之注重嘅。咁而佢哋呢個 Music Card 咧，其實亦都係可以咧透過呢一部嘅擴音機咧，去連接佢哋嘅Music Card 嘅其他嘅喇叭仔，就去做一個多房間嘅音響系統嘅。咁就譬如話可能你有一隻喇叭放咗喺房，咁咪可以透過咧部 AVM 咧去控制佢咁樣啦。咁啊，所以咧有張咁嘅 catalog。咁啊，另外咧就係有一隻 CD 啦，同埋一啲嘅說明書。咁啊說明書咧而家都唔太厚噶啦，咁啊亦都係一張細細地薄薄地咁嘅 brochure 啦。咁跟住咧就係電源線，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睇下先呢個係天線嚟嘅，呢個係收音機嘅天線嚟嘅。好啦，另外咧呢一個扎到果精種咁咧，應該咧就係收音咪嚟嘅。好，雅馬哈嘅遙控器啊，遙控器。咁啊，遙控器咧亦都係多掣嘅，亦都係長嘅，同佢哋以前嗰啲遙控器一樣差唔多㗎，即係唔會話因為時代嘅轉變而縮咗水啊。跟住落嚟呢個係咩嚟咧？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 3D 調音嗰個工具啊，YPAO 嗰個調音工具。咁咧有幾個位要 set 嘅，咁所以一陣間呢個嘢非常之重要啦。好啦，咁啊真正咧我哋就嚟開機啦。好啦，咁啊，跟住咧嚟到呢度啦，最緊要嘅時刻就係搣膠紙啊，開包佢啦。噔噔噔噔，全新嘅2070就呈現咗喺我嘅眼前啦。咁你見到咧佢機頂咧上面有一個 Cinema DSP 嘅 HD3 嘅 logo 啦。咁啊，另外 Music Card 啦、Bluetooth 啦、WiFi 啦、HDMI、DTS6 同埋杜比 Atmos 嘅。咁你而家2070咧，其實都支援咗杜比 Atmos 同埋 DTS6 㗎啦。咁啊，亦都咧頭先講過咧，就係話佢嗰個最耍家嘅 DSP HD3 咧，完全可以 apply 喺呢一個最新嘅音效制式上邊。所以咧，有咗呢個 DSP 嘅加持咧，雅馬哈點解一路以嚟咁多 fans 咧，就係因為佢呢個 DSP 啦。好，咁我哋而家嚟駁機先。好啦，咁我哋咧終於就插好晒線啦，咁啊預備嚟個 auto set up。但係 auto set up 之前咧，不如就由小西同大家講下呢2070究竟有啲咩焦點嘅功能先啦。咁啊，首先咧2070咧就內置咗9個 channel 嘅輸出嘅，咁咧每一個 channel 咧都有140W嘅8音嘅喇叭嚟計咧，其實都非常之夠用噶啦。另外咧 HDMI 方面啦，咁啊8入2出嘅 HDMI 全部支援咗 4K 嘅解像度同埋 HDCP 2.2嘅。咁啊，如果你屋企已經 4K ready 嘅話，就冇問題啦。另外咧，佢嘅 DSP HD3 呢一個功能咧，除咗可以自己我哋 enhance 咗一啲 PCM 嘅音效之外咧，仲更加可以完美咁樣支援埋 Atmos 同埋 DTS6 呢一種次世代嘅音效嘅。咁啊，絕對咧令到你嘅家庭影院咧更上一層樓啦。
咁啊，而佢入邊嘅 DAC 方面咧，就用咗 ESS 嘅9006A 兩粒嘅，咁啊支援呢9個 channel 入邊咧，就攞佢嚟做解碼，咁啊非常之咁正㗎。咁啊，另外咧，Yamaha最正當然係佢第5隻腳啦。佢 ART 嘅技術咧，就將第5隻腳咧放喺機嘅中間，令到機箱嘅震盪咧減到最少嘅。咁啊，機箱震盪少聲啊，自然靚啦。咁啊，講完咁多個功能之後啊，不如我哋就正式嚟個 Auto Setup 先啦。Auto Setup 咧都有好多要訣㗎。咁首先咧，我哋就喺跟機盒度咧揾翻呢一個 Setup mic 嘅工具。咁咧跟翻指示咧，將呢個支架咧安裝上去。咁跟住之後咧，支架安裝好之後咧，就可以將支收音咪咧放上去個工具上邊啦。咁啊，成個工具咧你就放翻喺皇帝位嘅位置，咁就可以噶啦。好啦，咁啊 Yamaha 咧呢一個 Auto Setup 咧，其實咧都好簡單嘅。見到 menu 上有好多個唔同嘅功能，咁究竟係咩嚟咧？咁首先咧呢個 Multi Position 咧就即係話咧，你一定要 Yes 咗佢啦，因為咧佢會咧幫你度晒齊8個位嘅，咁咧就會更加精準啦。咁啊，另外咧 Angle 同埋 Height 呢個位咧，其實因為而家有咗呢個 Atmos 嘅天花喇叭嘅關係啦，所以咧我哋都會建議咧係會撳咗佢 Yes， 等佢度埋嘅。咁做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 Measure 嗰度咧，就直接撳 Enter 就開始啦。好啦，當大家咧 set up 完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做 Auto Setup 就可以做晒所有嘅喇叭嘅。咁但係咧到 set up 完之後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去翻 Power Amp Assign 嗰度咧，去 assign 翻究竟我哋而家喇叭嘅 config 究竟係點樣玩法啦。今次咧，因為佢2070嘅9個 channel 啦，咁我哋就行咗呢個5.1.4嘅一個玩法。咁咧天花4隻，咁下邊咧我哋就用5隻嘅喇叭嘅。咁咧雖然係5.1.4喎，但係咧喺呢一個咁大嘅環境入邊咧，其實我哋都覺得個包圍感咧非常之咁夠嘅。咁我哋頭先試咗3套戲啦，咁第一個咧就係FF8啦，即係狂野時速第8集啦。跟住之後咧就係13小時嘅班加西啦，跟住咧就試埋聽呢個演唱會嘅 Adele 嘅演唱會嘅。咁首先咧喺嗰個聲音個 punch 上邊咧，就喺 FF8 嗰度咧就非常之明顯啦。個低音嘅埋身感啦，同埋咧嗰個成個包圍感咧，呢個咧就真係 Yamaha 嘅 DSP 咧應記一功啦。咁啊，尤其是咧，因為佢 Atmos 嘅系統同埋呢個 DTS 嘅系統咧，佢都可以用得翻佢嗰個 DSP 嘅效果啊嘛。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上邊咧，我都有試過去比較，究竟用翻佢原裝嘅 Atmos 同埋開咗嗰個 HD3 嘅 DSP 之後嘅效果係點咧？果然咧用咗 DSP 咧，感覺上個包圍感啊、連貫性啊，同埋成個音場咧，感覺上埋身好多嘅。咁啊，跟住之後咧，13小時班加西就更加不得了。佢開槍嗰一下，我成個人都彈一彈啊 ，boom 咁樣。估唔到咧，佢而家呢一個中階機咧，佢可以俾到嗰種嘅埋身力量同埋嗰個壓迫感咧，真係我都始料不及啊！咁啊，另外咧，Yamaha咧佢自己都好emphasize 佢自己嘅聽歌方面，所以咧我就揾咗隻 Adele 嚟試啦。咁咧試咗好多個唔同嘅 DSP 㗎，咁我又試咗2 channel 嘅效果啦。咁反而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嗰個9 channel 嗰個效果，成個音場嘅9隻喇叭一齊出聲個 stereo 俾我。好正好正，嗰個效果啊、劇院感啊都好到嘅。咁啊，今日咧我試呢一個2070咧就試到嚟呢度啦。咁啊，開箱亦都俾大家了解咗2070究竟佢係點樣嘅。咁啊，少少 set up 嘅知識都俾到大家啦。如果你都想自己拎翻屋企慢慢玩嘅話，嚟緊我哋就有個活動咧，可以俾你成部2070攞翻屋企慢慢玩啦。咁都未夠正啊！我哋仲會請埋Yamaha達人 Patrick 上你屋企家訪同你 set 機，係咪好正先？如果好正就記得留意 View 中嘅活動貼啦〜